先生你好啊，請問你貴姓啊？姓周，姓周係嘅。哦，方唔方便做個簡單嘅訪問？簡單就得咯。好簡單嘅4題問題啫。咁多嘅係啊。嗱，咁咧我係教友總會嘅，教友總會嘅總部喺邊一度？係咪西灣河嗰度係嘛？啱啦，西灣河咩堂啊？應該係聖十字架堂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就係聖十字架堂嘅，係啦。教友總會係做啲乜㗎？就係服務教友啦，係咪啊？教友啦。係啊，喺通常幾時會見到有教友總會啊？我真係冇見過教友總會喎。去，我咪去辦公室咪見到咯。見到教友總會咧，會聯絡教友啦，做一啲福傳嘅工作啦，主要咧係做一個教區啦，同埋教友之間嘅一個橋梁嘅。例如新年啦，我哋都會有一啲嘅福傳嘅物品，我哋會分發俾唔同嘅堂區啦。咁堂區咧會再透過可能堂區啦，唔同嘅牧民議會啦，去接觸大家嘅。咁你哋會唔會接觸我㗎？梗係會啦，而家咪接觸緊你咯。點解無端端做咗呢個訪問呢？就係我哋今年其實係教友總會65週年，咁所以都希望周生同埋咁多位之後多一啲去關注我哋教友總會啦。好，恭喜晒，恭喜晒啊！多謝周生。